哇！而家買樓真係夠晒底啊！珠海嘅華發雙都上蓋嘅物業啊，單價僅需要12,000蚊就可以攞到，而且係帶埋精裝修，拎包就可以入住，送埋你產權車位，送埋你全屋嘅家私家電添啊！而且去到拱北口岸先至10分鐘嘅時間啊，交通非常之方便，灣區生活1個鐘嘅時間啊！而家話不多說，先上去睇下樓先。我哋而家嚟到小區樓下，呢個小區總共係分為6期去開發噶啦，而家已經係精裝現樓，即買即住，中意邊套買邊套就 OK 啦。而且小區嘅配套設施都已經全部完善，入到門口就係4000方嘅我哋嘅下沉會所啊，而且有雙核心游泳池啦，同埋我哋嘅呢個室外游泳池、桌球台、羽毛球場、籃球場，我哋嘅健身房、瑜伽室呢啲都係全部有噶啦。OK， 我哋而家睇下佢個戶型做到點樣。我哋而家嚟到板間，呢隻係107方4房嘅戶型，實用面積高達130啊！入到門口呢度係先送俾你，攞嚟做個工作間或者係瑜伽室都 OK 喎。咁再過到嚟呢，我哋廚房做咗個灶頭之餘呢，呢個廚房超大嘅一字型嘅廚房，空間感超夠，而且我哋嘅上下廚頂櫃呢啲都係全部做好晒俾你。交樓標準呢，仲有埋我哋嘅風管機啊！你拎包入住嗰陣時呢，連空調嘅錢都幫你慳埋啦。而且呢個飯廳加埋我哋嘅呢個客廳呢，空間感超高，4米嘅一個空間喎。而且呢個陽台都係送埋俾你，仲幫你封好埋呢個窗，都係南向望花園嘅。OK， 我哋而家可以睇下佢啲房間先。咁呢邊呢，佢原本係有一間房間嘅，咁佢呢個創辦間呢，就係攞嚟做咗間書房。咁呢個空間都完全夠下。咁再過到嚟，我哋呢度就係我哋一個乾濕3分離嘅一個衞生間啦。呢邊呢係我哋嘅兒童房，做好床，放好櫃，放埋我哋嘅台，都仲有咁大個空間，唔顯得壓迫喎。咁再過到嚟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呢度呢就係乾濕3分離嘅主套。咁我哋主人房呢，放張1.8米嘅床之餘呢，仲可以做埋呢個衣櫃，都仲有咁大個空間。咁佢點解實用面積咁高啊？嗱，我哋嘅所有嘅飄台啊、陽台啊，都係全部贈送面積嚟嘅，所以嘅話佢嘅實用率超級高。OK， 對呢度有興趣嘅，點我下方個 WhatsApp 鏈接，Eason 揸豪車帶你去睇豪宅。